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介紹一個法國嘅 Venice 液晶載體面膜。呢個面膜嘅功能咧有美白同埋補水，咁佢有一個超強嘅嫩膚感受嘅，持久力亦都特別強。咁咧佢主要嘅成分咧係一個艾地本啦、紅果金啦、左旋維 C 同埋一啲嘅蛋白膠原啦，同埋我哋嘅保濕因子、植物嘅精華萃取液。咁咧我哋首先咧就要將兩樽嘅精華咧 mix 咗佢嘅，一個係一個精粉，另一個咧就係一個嘅骨膠原嘅精華嚟嘅。咁咧首先我哋咧就將精華咧5個 ml 咧放落去我哋嘅量杯度，咁咧放5個 ml 落去，放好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加1樽嘅精粉，成樽咧放咗落去就 OK 噶啦。兩個嘅精華咧 mix 咗之後咧，咁我哋咧就需要開一個嘅用蒸餾水咧開一開我哋呢個嘅面膜。咁咧注意喎，咁我哋嘅蒸餾水咧需要嗰個嘅溫度咧係95嘅熱度以上嘅。咁我哋用到一半咧溝咗之後咧就再加溝到去100度啦，攪勻佢。咁啊，成個倒落去我哋個面托嗰度，100個嘅 ml 咧鋪完出嚟咧就啱啱好做到一個嘅面膜嘅，唔使擔心佢咧咁熱喎，因為咧放咗出嚟之後咧，我哋分零2分鐘到咧個面膜凝固咗咧，就放落客人嗰陣時咧就已經唔會係咁熱嘅，係暖暖地。咁呢個面膜咧仲有一個排毒嘅功能嘅。咁啊，我哋咧就倒晒落去啦。咁我哋嗰個面托上邊咧就會有一個嘅一條黑色嘅線啦，係幫我哋咧預一預嗰個位咧，俾個客人咧做一個呼吸嘅位置嘅。咁咧呢個產品咧，我哋咧其實就已經係喺市場裏邊咧介紹咗一段時間咧，亦都令到好多客人咧非常之受捧嘅，好多客人都好中意呢個面膜，因為佢嗰個美白補水嘅功能咧係超強嘅。咁啊，我哋喺做呢個面膜之前咧，首先我哋要幫個客人咧就做好晒嘅清潔啦，導入一啲我哋個雪蓮嘅精華啦，導入完之後咧，我哋而家咧就可以將個面膜凝固好咗之後咧，我哋會將個面膜咧就喺嗰個透氣個位嗰度咧界一界。咁啊，我哋可以咧界完之後咧就直接咧放落個客人個面上邊。咁啊，反轉咗個面膜咧，個面膜係唔會即時跌落嚟嘅。咁佢係有個吸住力嘅。咁我哋需要少少咧喺旁邊咧綁一綁，棘一棘，咁個面膜咧就自然咧成個會跌咗落個客人塊面度嘅。咁啊，需要少少技巧啦。但係做咗出嚟咧，放落去之後咧，你會睇到成個面膜個效果咧好靚噶啦。鋪嗰陣時咧就需要少少技巧咧，我哋可以慢慢放落去咧，就將裏邊嘅空氣慢慢鋪出嚟。鋪好晒之後咧，個面膜喺塊面上面咧好貼嘅。喺呢個過程咧，我哋可以睇住個客人個皮膚咧一步一步咁樣咧變白嘅。尤其是做一段時間之後咧，你會發覺個面部個同個頸部嘅膚色咧開始有分別嘅，因為呢個面膜咧佢嗰個補水同埋美白嗰個效果係非常之速度又快啦，同埋會特別見到個效果。咁我哋鋪好晒之後呢，就可以俾個客人休息25至30分鐘。個時間係約莫25至30分鐘呢，敷完呢就可以起霧㗎喇。